我哋嘅內褲洗衣液咧，我哋唔好用洗衣粉洗啊，我哋平時咧用呢個東西嚟洗，因為咧佢可以平衡我哋隻西仔入邊嘅 pH 值噶，咁即係話我哋流出嚟嘅帶咧酸性啊鹼性嘅，佢可以平衡佢，令到咧我哋入邊咧個卡窿仔咧嗰啲唔好嘅嘢咧會變成好噶吓，直播間朋友仔啊，有冇人聽得明啊？好唔好用？你攞條嚟洗下就得噶啦，你攞條嚟洗下。如果你老公咧屎空空嘅、臭屎巴巴嘅，即係滴到咧煙燻鬼臭嘅，你就咁捽佢。自己嘅老婆咧一嚿嚿嗰啲好似鼻涕嗰啲泄出嚟嘅，或者黃琴琴嘅，我哋都可以洗佢。29蚊93支啊！直播間嘅人嚇，有冇朋友仔用過我嘅呢個內褲洗衣液嘅？話俾我知。洗底底㗎，好好洗㗎呢幾支嘢。有冇人用過嘅？話俾我知，用過嘅連上嚟。熒光劑冇輪配方亦都可以。係冇錯，冇熒光劑冇輪配方嘅，有用過嘅打個1，好用嘅打個好用。你講俾啲人知，等啲女人咧能夠潔身自愛，等啲男人咧能夠乾淨自律啊！嗱，梁仔乾淨自律啊，懂唔懂啊？一日要沖1次涼，一日要洗1次底底。經常你哋如果啲積咧，如果出現有黃色比較重嘅話咧，你可以跳下佢，即係浸下佢，跟住再去捽，咁就會更加好。如果你用溫水洗咧，效果更加顯著。佢好用嘅，用溫地嘅水，然之後咧抹開佢啦，抹開呢隻紙佢，攞咗呢支嘢出嚟，然之後扭佢，對準佢，然之後擠落去，然之後捽佢，洗佢，剩翻80分，冇錯，好用嘅，好用嘅。因為開唔到嘅肥嘟嘟開唔到嘅，聯繫我哋嘅嗰個乜嘢嚇？聯繫我哋嗰個客服，洗得好乾淨嘅，真係好乾淨。剩翻幾多份話俾人哋知？我睇下先嚇，剩翻呢個傑西卡話咧女童可唔可以用啊？你洗佢條底咧係可以嘅，不過小朋友咧一般都唔洗噶啦。大人咧你有老公嘅，你有老婆嘅你嗰卡小朋友唔使洗啊，小朋友先要洗。係咩？小朋友其實因為更加要注重呢啲污漬嘅問題，而且同埋小朋友咧，佢哋唔似我哋大人知道猛啊呢個即係個屁屁嗰度咧猛得乾淨，佢哋好多小朋友猛得唔乾淨，好多都會出現黃冚冚噶，所以小朋友更加要用呢啲嚟幫佢洗乾淨佢。咁你哋可以幫佢洗咯，一瓶有1斤噶，用好耐噶啦嚇，一瓶有1斤噶嚇。佢剩翻48份嘅啫喎，你個仔都用，咁你哋用唔用啊？你哋自己話啦。哎呀，費鳩事啲人話鳩柒我啦，好唔好用啊？我兩個女都用噶，我兩個女嘅都會有用噶，你哋小朋友可以用噶，冇問題嘅。呢個9227嘅，你問嗰個乜嘢嚇？冇開瓶寄送嘅，你問下我哋嘅客服啊，好用噶，真係好用噶。剩翻幾多份啊？好快啦，就嚟用晒啦。寶寶嘅衣物都可以洗嘅，唔單止話淨係洗大人嘅，係寶寶，即係你小朋友都唔使擔心啦。寶寶都可以用嘅話，你小朋友更加唔使擔心。係啊，小朋友都可以用噶。